而家大家見到呢隻天梭嘅紅金 Navigator 咧，就係2007年嘅作品嚟嘅。咁咧佢就係嗰陣時咧160週年慶祝咧，就出咗鋼啦，同埋紅金嘅隻 Limited 嘅。咁啊正值嗰個時候咧，就係大錶嘅即係風潮啦。咁由原本嘅356mm咧，一增大咧就至43mm。我記得佢出嘅時候咧，好快咧鋼咧就賣晒幾千蚊隻，因為咁啊成 set 嘢咧都即係個盒啊，或者啲chronometer shirt 啊、shirt 啊咁啊證書啊咁啊都幾精緻嘅，幾千蚊。咁啊紅金咧嗰陣時我即係嗰陣時有啲興趣啊，點知咧發覺咧嗰陣時即係可能咧即係經濟又好啦，哇嗰啲紅金錶咧定價咧又即係嚇人嘅，你講你都唔信啊！2007年咧呢隻錶咧。紅金嘅定價咧成8萬蚊嘅，但係咧嚟到香港咧佢係嚟幾隻啫，因為佢出得唔多啦。嚟幾隻咧又好快賣晒喎，即係講真，你要喺成個手錶市場要你消化1萬隻天梭或者1000隻咁貴，梗係唔難啦。咁啊幾隻有啲心頭好嘅買家咧，即係對呢個即係 Navigator 有興趣咧，咁佢哋買咗啦。咁啊我未見過啦。咁啊佢係一隻咩嘅手錶咧？佢一隻 GMT 嘅手錶可以校特別，即係校去唔同嘅時區啦。咁啊入邊嗰啲城市咧就24個鐘頭一圈啦。但係隻錶係12小時啊，咁佢有個外圈嗰度可以睇到啊，即係唔係嗰啲24個 hour 行睇到你都唔知咩時間嗰啲。咁啊普通嘅一個用 ATA 機芯嘅即係 real time 嘅手錶啦。咁啊43mm咧，你而家睇翻咧，咁啊梗係覺得哇，好似好大隻咁啊！但係咧，即係買嚟玩下，咁啊一隻金錶咁啊，覺得即係當然佢價錢唔係8萬蚊啦。咁我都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呢隻錶咧就即係我諗折咗喺計埋個兌換率，咁都係應該低於2萬蚊嘅。咁啊覺得啊幾好玩，因為嗰陣時一直都想買隻 Navigator。如果你咧，即係有熟悉天梭啊行情咁，當然就唔太多人會留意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佢呢個係5月嘅蘇富比拍賣嘅目錄。咁咧，其實咧 Navigator 咧喺天梭嘅系列入邊咧，就從來咧都喺拍賣行嘅常客嚟嘅。有好多人咧都中意揾翻佢古董嗰啲 Navigator 嘅。咁啊唔得，當然包呢啲啦。咁我未見過呢啲咁大隻，而家就係直情係你可能會覺得勾晒啦。咁啊唔係喎，手錶好平衡喎。嗱，你話43mm好大隻啊，不過如果有一個人去做推銷嘅，就話哎呀好大嚿金啊咁樣。不過咧就算 even 佢賣到咁嘅定價，嗰陣時我仲記得係九龍錶行嘅大肆有廣告咧介紹呢。其實咧即係早10零年前咧，天梭咧有好多隻 Limited 咧都即係如果你玩錶啦，佢有啲 con 佬啦，有啲測佢計嘅啲 con 佬啦，咁都有部分人咧，有到而家咧，我記得二手市場咧都有人中意噶，會買下咁啊，跟個包金嘅折扣啊，咁呢隻錶咧其實係 new old stock 嚟嘅，新錶嚟嘅，咁啊不過咧條帶咧都有少少舊化咗啦。咁啊可能嗰個買家咧太耐冇掂啊，其實我都係一個喺日本即係一個地方買翻嚟嘅。咁睇到咧佢個紅金咧都即係佢嗰陣時咁嘅定價咧，即係你睇翻10幾年前啲金錶咧嗰啲打磨啊做工啊咁都係好靚仔下嘅。咁我啊當佢都係一啲類似啷剪咁嘅級數啦，即係因為佢係金頭但係咧其實咧佢又唔係話個質量咧就好高咁樣嘅，再加上咧其實好心啦，即係我最怕啲錶咧就即係紅金頭包金，即係包金針扣都還好啦，成個折扣咁樣包金啊，即係有時都即係慳水慳力嘅，都唔係話淨係而家啲手錶啊。咁啊睇下佢細緻嘅做工，咁啊其實唔差㗎，呢啲 real time 咧即係而家少見啦。一係就唔係賣到天價咁樣啦，即係直情係覺得好誇張咁嘅。即係而家啲手錶定價咁你而家睇下嗰陣時啦，哇！你有冇人會買㗎？咁啊真係香港賣晒㗎，唔見得多㗎。我見過鋼嘅間唔中喺嗰啲即係二手網啊，又或者啲店啊都見到。
咁啊唔會見到呢啲嘅金錶嘅，即係因為你本身個價錢咁貴，你都未必會即係去購買咁樣啦。咁啊成隻咧都即係玩味啊夠嘅，你都可以睇下㗎。嗰啲拋光嘅外圈啦，就係啲磨砂嘅喺側邊嘅磨砂嘅部分咧，其實啲做工都即係有翻上下，即係金錶咧，即係到今時今日咧，我都係咁覺得嘅，即係如果你有機會afford啊，又或者唔係表 afford 啦，而家市場有好多平嘅金錶啦，咁啊你買上手咧，即係戴上手咧個華麗嘅感覺啦，又或者嗰啲打磨啊細緻度咧，就其實咧鋼錶咧就好難即係話比擬到嘅。不過你同時咁講啦，即係你唔可以用晒你所有嘅即係你以為嘅一啲諗法，即係唔係話鋼錶就唔係金錶就一定貴過鋼錶嘅。如果你有啲品牌你係鋼嘅，可能個價值係遠超過嘅金嘅。咁啊不過而家即係同時即係大家都好中意咁講嘅，啲金價好貴啊，金錶係咪保值啊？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多人都係討論嘅話題啦。不過覺得長遠嚟講咧，如果金價係咁樣咧，即係佢會滯後啦，嗰啲金錶嘅成本會貴咗，所以啲新錶嘅金錶咧就越嚟越貴啊。係佢鋼錶嘅以前係2倍啊，可能而家係3倍啊。咁啊到而家都係咁樣講嘅話，你話呢啲金錶貴，咁啊嗰陣時就算你喺店買啊6零折啊，隨時都係俾到你㗎。即係你以前買天梭，你入鋪頭即係你而家啲品牌唔係咁樣啦。以前我哋買手錶咧，即係嗰個時候啊，2000幾年咧，1990幾年嘅時候，7折係必然㗎啦，6幾折都係熟啲一定有啦。有啲水貨鋪 Grey Market 嗰啲咩記啊嗰啲，哇全部都一大劈落嚟嘅，即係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啊？哎呀，我哋呢個品牌啊，15% off 啦，10% off 啦，幾 percent off 啦，咁啊完全個玩法就唔係嘅。咁啊不過咧，有時咧見到呢啲咧，即係以前覺得貴到唔可能接受嘅手錶咧，而家咧今時今日嘅喺個手錶咁泛濫多到咁樣嘅市場入邊咧，咁咧就真係抵玩抵買啊！擺喺度啊，喺個櫥窗瞓咗咁耐覺啊，有人即係咁嘅價錢咁啊。不過咧，即係呢樣嘢有時想笑下即係咧即係日本咧，我有時見到咧，即係有啲佢仲係有啲。即係啲跳蚤市場啊咁樣，嗰啲手錶咧，即係佢係 K 金嘅，嗰啲日本人咧當鋼咁賣嘅，都唔係1次2次。我早幾日見到一隻咧，唔係早幾日咧，早輪見到隻昆侖嘅成隻金嘅，佢當包金咧幾千英咁樣賣。我仲有影低咗相嘅，不過而家唔得閒揾出嚟啊，真係真實嘅。諗下咧，即係呢個有時咧，即係。所以手錶好玩嘅地方就係嗰個尋寶啊！咁啊當然唔係好似美國咁樣，有啲人喺個廢棄車場嗰度揾到隻積架賣到幾十萬咁樣，就冇咁誇張啊！但係間唔中咧，呢啲咧滄海遺珠咧，即係冇人買㗎啦，擺喺度咁樣。咁啊你話即係低於2萬咁樣買嚟玩下咧，就事實上咧就即係過癮啊！因為咧即係。都係咁講啦，啲人話哇大嚿咁金啊嘛，咁啊至於佢 Navigator 點解會話咁流行咧？咁就可能大家咧要上網 search 下嗰啲資料啦。咁啊不過咧，我反而覺得好笑嘅地方就係2007年嘅巨錶 market 令到呢隻錶增大到43mm，而家睇翻佢梗係不合潮流啦。但係再過多幾年，佢又會唔會話而家啲大錶啊又流行翻啊咁樣，就好難咁講啦。咁啊，其實咧43mm咧我都 OK 㗎，即係我又即係戴下大錶咧，有時我都喜歡嘅。咁啊，不過咧都係再係咁講啦，你俾咁嘅價錢，即係呢啲錶其實個金量即係唔係想像中咁高啊。咁啊，講翻起手錶咧，就 Omega 啲金錶咧，事實上質量咧，我認為係即係幾好嘅。好多謝大家。